大家好啊！我係香港政府註冊女中醫廖敏璇。咁由於我已經係實際喺香港咧，已經從醫咗41年啦。咁我哋咧就想將我哋已經有嘅呢啲活學活用咗嘅經驗咧，轉化為一個課程。咁通過呢一個課程咧，我哋係想帶動到俾大家咧，令到家家都有個中醫通。秋天我哋有甲流到啦，咁點解咦甲流仲再夾雜埋啲腸胃病嘅？有人一病傷風感冒甲流，佢又屙又嘔嘅。其實你係夏天嘅病，你都未好咗，未好晒。咁所以好多朋友係唔知水腫係點嚟嘅，即係你啲廢水應該係要用出汗啦，或者排走小便啦呢個方法。而家啲小朋友咧，乃至佢出咗世唔係即時發現，幾年後發現咧，佢可能係屬於多動症啊、專注力不足啊、自閉嘅小朋友係多咗嘅。咁我哋都要避免同埋減輕噶嘛。咁你有機會嚟學咗我哋呢個中醫基礎理論咧，你會學識點樣去飲食啊、配搭啊呢啲，咁你都知道要避開啲唔一定啱你嘅飲食方式。原來我哋中國人嚟噶嘛，我哋有中國嘅飲食文化，咁只需要咧，我哋識喺唔同嘅四季五行裏邊咧，我哋識得掌握個飲食咧，就醫食同源、藥食同源啦，咁就能夠避開咧好多唔同嘅疾病，同埋減低好多無謂嘅醫療支出。